歡迎嚟到白明哥個 channel， 記得訂閱同埋撳個鐘仔。又不是80年代，接獲芳心的愛，還穿起身中看守家中等候來電等他愛。禮拜六為何能放膽走得開？何解又怕又期待，坐落不安的愛。男生這東西不東不西，他突然又很可愛。要對付頑童們到底要幾多愛？大家睇完正話嗰個片段，係咪覺得呢隻歌咧耳熟能詳咧？嗱，咁啊今日咧就好榮幸咧，我請到咧9個女仔一隻鬼咧，裏面3個演員咧想同大家傾下偈嘅，就係 Stephy、Gloria、Philip。 Hello，大家好，阿明哥你好，你好，多謝你嘅邀請。係咁又有一個馬來西亞嘅發行商啦，咁啊同我講，佢話：喂，你幾時再拍開心鬼啊？咁我話我唔拍啦。唔係啊，喺呢度啊好賣咗㗎，當年。佢話就算你唔拍開心鬼，都可以拍一啲校園喜劇啊。咁我諗啊又係喎。咁啊呢類戲啊又好少人拍喎。我就一口氣咧係拍咗2套咧係青春嘅校園喜劇。咁啊2002年就拍咗9個女仔一隻鬼啦。咁啊2003年咧就拍咗100%感覺2003啦。其實我哋都係蒙查查嘅啫，因為咧我哋就算你話做唱片咧，其實我哋都係乜都唔識嘅。我哋都係第一年入行啦，我哋入行前 Gloria 仲讀緊書，係我就係啱啱讀完書，所以其實係乜都唔識，所以就係話做唱片就做唱片，跟住經理人話有電影拍喎，我話好喎，有電影拍玩下啦咁樣，即係我哋都唔知電影係一樣咩一回事咯，只係覺得有樣新嘢玩喎咁樣。即係我細個啦，好中意睇開心鬼嘅。咁我知道即係9個女仔一隻鬼咧，就同開心鬼有啲即係 connection 咁樣咯。咁都好開心嘅。不過就有啲緊張嘅，就係好似開拍嗰陣時係9月啊，意味住就即係我會知道會好忙，同埋會即係會好辛苦咁咯，即係唔夠瞓咁咯，係啊。唔夠瞓就經常噶啦，我哋嗰陣時係。咁啊有一次咧就阿 Gary 安排啦，你哋9個人咧就俾我見啦，咁都要揀個邊個做主角，點樣安排嘅？老實講嗰陣時我真係未聽過 Cookies 啲歌，唔好意思，正常係啊，亦都唔認識你哋9個邊個打邊個，我都係唔知嘅。咁嗰日就你哋9個女仔到晒，咁我就行入嚟，要喺你9個裏邊揀一個做主角，咁結果我就揀咗 Stephy。當時揀咗你之後，你又有咩感覺咧？又想點啊？唔使講嘢啦，話明輸咗波要跪嘅喎，仲唔跪？跪啊！我跪，我跪，我跪，都唔關你事，翻去。你話啫，我都冇應承過你。你冇啫，不過佢有。誒，冇咁緊啫，冇嘢嘅，我跪，我跪啫，翻去。我唔會跪啊 ，Cookies 都唔會跪。好大壓力㗎。好大。係啊，第一個壓力就係即係都會驚，哎呀，其他8位成員會唔會即係唔開心咧？或者即係呢一個我哋嘅關係都係從嗰一年先開始建立㗎嘛，都由組合開始。咁所以其實都擔心呢一啲嘅問題啦。第二就係頭先 Gloria 所講，即係我哋第一部電影喎，即係啱啱開拍，其實即係除咗好忙之餘，其實即係又要擔當做主角嗰個壓力，我諗係即係都好大咯。我呢次再睇翻9個女仔一隻鬼咧，即係我覺得你做得唔錯。我自己唔敢睇啊！依家我其實我喺近呢1-2年都有揾翻出嚟想睇下，但係有時睇到自己嗰啲鏡頭咧，哎呀好尷尬！我點解會咁嘅？連行路都唔識行嘅，行到好生硬咁樣。咁但係我覺得係即係一個好好嘅經驗咯，即係俾我去學習咩叫電影咯。我喺呢一部電影裏面係學咗好多嘢，好記得鍾樹佳導演啦，仲有好多個幕後嘅團隊啦，佢哋係做監製啦。大家係勁有耐心，即係你諗下對住我哋咁多個女仔，其實又要記我哋嘅名啦，又要教我哋做戲啊，連企位都唔識企啊，燈又唔識就啊，即係佢好，即係大家係好有耐心教我哋，所以係好開心喺呢部戲度學咗好多嘢。咁我
嗰陣時我又唔係諗好多，因為我嗰陣時即係好似頭先咁講，我要翻學㗎嘛，咁就放學，然之後就拍戲，即係除咗拍戲之外，我哋仲有其他啲電視台嗰啲嘢又要排舞，跟住即係有一系列嘅要影雜誌，一心人啊嘛，第一年就真係好多嘢做。咁我記得我嗰陣時長期就真係好眼瞓啦，即係一上車我就唔知同你個角色好似啊，佢個角色叫遊魂啊。小姐，做咩啊？電話，咩電話啊？你電話響啊！嚇？喂？喂，喺邊啊你？咪同你哋搭緊小巴咯。搭你哋死人頭啊！我哋落晒車啦咩？嚇？唔係啊！我係長期都處於一個好眼瞓嘅狀態咁咯，係啦。咁同埋嗰時我哋有係啦，我哋有替身咯，我哋翻學嗰幾個。咁可能對於你嚟講會搞笑啲。好搞笑！頭先講開個替身，我就係話係喎，嗰時拍戲咧，成日都無端端側邊有啲人，咦你邊位？咦你邊位啊？我唔識佢。譬如嗰個人唔得閒啊，譬如Elaine佢喺澳門，佢有時會嚟唔到啊。Carrie 都翻學㗎嘛，咁所以係經常會有啲唔同嘅替身會出現喺側邊咁樣咯，咁係即係幾好玩嘅，幾好笑嘅。咁我唔知點解你揾我，可能我唔使錢啦。係咩公司啊？叫阿 Philip 今日咩？講真話咧，我係好都好新鮮，因為點解？我做親都做警察。李 Sir 幫你揾翻個老公，個老公樣同佢老公一樣，不過你發覺呢個老公唔係嗰個老公。咁嗰次唔使做警察，咁咧就係我做你老豆好似係嘛？你嗰架車咩 ring 幾多錢話？17,000都幾抵啊嚇，幾抵。唔知係咪因為做翻自己？雖然你話哋話唔夠經驗，但係我覺得睇你哋每日，就算喺現場啊，好多樣嘢都係好好嘅，即係好容易入咗去嗰個角色嗰度，又唔會話阻住嗰個進度啊，又唔會話就 NG 好多啊咁樣，真係好似一家人啊，真係咁好順利咯。唔記得有喎，可能咧我哋都太攰啦，係咪啊？我哋全部都好似遊魂咁，即係真係每一日嚟到就係好想完成個工作，即係冇諗其他咁多嘅嘢咯。同埋我哋嗰時好易開心㗎，即係可能食包薯片咧就哇好開心啊！今日就係咁咯。我哋嗰個最啱 key 嘅一樣嘢就係我哋都好中意食嘢。其實我哋拍呢套戲嘅時候唔係經常9個都同場㗎，即係同場嘅機會率係即係有時你又可能有翻學咁樣啦，同埋啲場口有啲分開㗎嘛，所以其實我哋係反而好珍惜9個一齊可以一齊開工嘅時刻咯，因為我好記得咧，係第一日開工，我哋就係開完個記者會，跟住之後就開工啦嘛。咁但係嗰一日嘅氣氛咧，得我一個，咁所以9個人開完記者會之後咧，佢哋全部都走，得返我一個，我幾想喊啊！即係我覺得好似即係孤軍作戰啊，冇咗大家陪我嗰種感覺咧，係好慘㗎，係啊，有好多拍攝嘅畫面都未必記得，但係呢一下嘅感覺係好記得咯。今日喺我哋嘅當中咧，係有一位我哋嘅老朋友，就係 Gary Chan，就係陳志光，曾經係呢個電視台嘅高層啦，亦都係娛樂公司嘅高層啦。咁啊咁多年嚟咧，係帶咗好多歌手出嚟啊。咁特別係 Cookies 咧，就當時係嗱，當時咧我哋有個開心少女組啦，後嚟有 Twins 啦，你整個 Cookies 係人強馬壯啊，點解佢咁諗出嚟咧？其實 Cookies 嘅概念咧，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喺嗰個年代咧。有一隊日本嘅組合叫做 Morning Girls，早安少女組。係。我覺得個概念好好，咁我就 modify 咗少少嘅。我哋嗰陣已經揾咗20幾個一齊訓練嘅。咁最後咧，我哋選咗9個出嚟做先頭部隊。係咪我揾你定你揾我咧？嗱，其實當年咧。段估咧就係要多謝阿 Philip 嘅，因為我記得 Philip 喺嗰段時間就係幫導演你間公司喺度策劃緊好多戲嘅。咁啊，當年我哋做 Cookies 嘅時候咧，就都有啲 noise 啦。咁咧就阿 Philip 咧就俾個電話我，喂Cookies 係咪你㗎？咁佢話：哎呀，百明兄有啲諗法喎咁啊。咁我哋就一答就即刻，大家就 OK 咗，係啦。咁啊，已經係預咗有3至4個咧，係可以第日獨立發展嘅啦。個庫存裏邊咧，其實都仲有幾個係幾好嘅咁啦。咁但係因為我後來離開咗 EMI 啦，咁所以成個概念就冇繼續。
我覺得嗰個戲咧本身咧嗰個趣味性啊或者娛樂性咧，百榮興就即係一向搞呢啲嘅高手啦嚇。當年少女組又好啊，都係開心鬼啊，都係你嘅手筆嚟嘅。咁所以我覺得就係提升咗佢哋嘅，係幫助咗佢哋嘅。由識咗佢哋到依家，其實我好開心見到佢每一個人都好努力。咁當然每一個人選擇個途徑係唔同嘅。好似 Sappy 你喺演戲嗰方面嗰個成就咧，我睇到嘅，即係佢已經由一個演自己嘅一個少女嘅 character 變咗係可以進入一個角色，說服咗我係睇緊佢嘅，睇緊一個另外一個人物。咁啊 Sappy 最初唱歌嘅時候，人哋都唔睇好添啦，係嘛？嗱，但係最近啊開演唱會好成功啦，係嘛？又不是80年代，只可芳心的愛，還穿起身中安守家中等候來電，等他愛。禮拜六為何難放燈？走得開。Gloria 咧雖然係最嬲尾係離開咗呢個娛樂圈啦，但係你喺職場嗰度亦都係好努力，變成一個女強人喎。咁一定唔係啦。嗱，我知道咧，你嗰陣時咧讀書成日考第一嘅，都 OK 嘅，係啊，咁我雖然你謙虛啦，唔做唱片啦，後來你去咗英國讀書啦，係嘛？咁啊跟住又讀完書翻嚟咧，咁啊喺啲會計師行度做啦。咁有陣時咧，我啊請佢食飯啦，哇！等到9點10點你先出嚟㗎喎。係啊，其實9點10點係早㗎啦，係啦，即係我可能即係 show up，即係食完飯咁嗱翻屋企又繼續覆 email 咁。佢喺英國讀書嘅時候咧，佢嘅男朋友已經追到過嗰邊嘅，即係而家佢嘅老公。咁喺屋企邊個話事？通常都係我話事嘅。嗱，如果你問我咧，我就會咁答嘅。通常屋企咧有大事小事，大事就我話事，一切小事就我老婆話事。不過喺我屋企咁耐，冇大事發生過。但係後來你又拍咗好多戲喎，咁初初做啲愛情戲啦，係嘛？後來有賀歲片又有啦，好多不同類型嘅戲。首部劇情片啦。咁甚至乎我哋公司都揾你拍過《L 風暴》啦，你同阿古仔做對手啦。咁嗰套戲你又覺得有啲咩感覺咧？哇！嗰部戲都幾刺激㗎。我覺得最刺激同埋我最記得嘅一場戲就係我要坐古天樂揸快車。我真係坐喺佢隔離，真係嗰幾下咧係真係要閃避同埋真係要揸快嘅。我喺佢隔離，其實係真係有啲少少驚嘅。即係雖然嗰個鏡頭係都要演我扮驚，但係我有啲位係真驚嘅。即係我覺得拍呢種戲就好玩，就係我自己好少拍到呢一種戲。即係百明哥話齋，我早期嘅多數都係愛情片啦。一啲比較文戲比較多啲咯。我其實一直都好想拍類似呢一種咁樣嘅戲，即係可以即係追逐下，可以有啲刺激嘅畫面啊。即係頭先你講，即係我今年都係演唱會啦。咁嚟緊都係音樂嘅嘢會多少少。係啊，有部電影其實拍咗未上畫嘅，即係期待可以睇下年尾或者年頭有冇機會上。都期待可以有啲唔同嘅故事，因為其實我自己都會有時得閒，自己都會諗下啲故仔啦，都可以開創下自己呢一個嘅才能。好玩嘅，其實做編劇同埋導演咧。你好似做上帝咁啊！自己話你諗住創造咗一個世界出嚟，一個啲人物出嚟，一啲事件出嚟，咁仲要係放出嚟睇嘅時候咧，喺度嚇人啊，整人笑啊，整人喊啊，好有滿足感。有時諗到啲點子，但係又唔知點樣將佢寫出嚟咁。係希望試下。蕭芳芳打電話俾我，佢有部戲要揾一個 police 做 consultant 做顧問。係講啲毒品嘅，就係跳灰。咁佢話：你有冇興趣幫我做 research？ 話好啊，佢教我寫劇本啊，我好彩咯，即係蕭芳芳教我。咁同埋梁寶治導演。咁啊寫完之後，佢哋拍我諗啊，喂大佬啊，你哋拍我冇份，我可唔可以參與啊？咁佢係你做男主角啦，哇開心咯！真係直頭係
走去問警務處長可唔可以就男主角佢黐線，佢話你係警司嚟㗎嘛，點會走去拍戲啊？我拍完戲翻嚟再做，唔得。咁我就後來攞咗4個月假，跟部戲去做 PA， 學做配樂啊，學做配音啊各樣嘢，跟住 push 學剪接啦。咁跟住4個月之後咧，部戲出咗嚟會好賣咗。咁3日賣咗100萬，咁個投資嗰個葉志明佢話：即係俾你出嚟同我做啦。我唔得，我咁高人工，我幫為社會服務好有意義㗎嘛。咁佢話：我俾你double 你個薪水啦。咁佢遊咗去嗰陣時，我哋遊船河。我話：喂，幾時翻工啊，老細？因為我中意電影，我中意音樂。咁結果就呢個機會就打開咗個門俾我，咁我就冇再回頭。係。我記得咧，跳灰嗰陣時上映咧，好賣座，好轟動。我都係觀眾，嗰陣時我都未做電影，同埋裏面有一隻歌咧，我又好中意嘅，叫做《問我》。咁你知啦，百鳴哥一定要唱歌㗎啦，係嘛？你唱啦。啊，冇，你唱，你唱啦，係嘛？嗱，本應係想揾曲奇上，但係得2個唔夠腳啊，係嘛？咁不如你唱啦。好啦，咁我哋今晚百鳴哥咧有幸聽陳欣健唱嘅《問我》。問我歡呼聲有幾多？問我悲哭聲有幾多？我如何能夠一一數清楚？問我點解會高興？究竟點解會苦楚？我笑住回答講一聲，我係我。無論我有100般對，或者千般錯，全心去承受結果。面對世界一切，哪怕會如何，全心抱住真的我。問我得失有幾多？其實得失不必清楚，我亦無謂去一一數清楚。我去到世界終結，無論歷盡幾許風波，我仍然能夠講一聲我係我。我哋依家係請到旺角區嘅偵緝主任陳欣健總督察咧嚟到呢度同大家講講呢一宗劫案現時嘅情況點樣。目前實際上喺呢幾個鐘頭嚟咧，嗰個環境咧係同初我哋發俾你哋嘅報告咧係並冇乜嘢改變。就佢咧係要求我哋供給佢2架私家車，等佢可以同一部分嘅人士咧就係逃走㗎。問我得失有幾多？其實得失不必清楚，我亦無謂去一一數清楚。願我一生去到終結，無論歷盡幾許風波，我仍然能夠講一聲我係我。無論我有100般對，或者千般錯，我對百鳴哥嘅感覺就係眼光獨到，因為當年揀咗我做女主角。我覺得百鳴哥咧就係一個好好同埋好 generous 嘅人啦。以我所知，有需要幫助嘅朋友咧，百鳴哥都會幫嘅，所以我覺得佢係一個超級好人。我想喊。我覺得百鳴個人咧，佢唔認佢自己係藝術家，但係佢對電影嘅投入，佢對音樂嘅投入，同埋佢創意嗰方面咧，我係非常之佩服佢嘅。咁呢過咗幾年，我能夠跟咗佢咧，就
暗中學咗好多嘢，就係有一樣學唔到啫，學唔到佢唱幾個面咯。中意條影片嘅就記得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下條片見。